全部喺晒中間踢咯，佢哋兩邊都冇人嘅，太空啲。嗱，你陣間啲波拉闊啲走，佢中間有機會可以射嘅。唔好諗咁多啦。恩仔大家 OK 啊 Manson 今日慢啲啊，係啊 Manson 點解一腳上都放生咗佢好多下嗰度，逼埋佢少少，唔好俾佢轉身。同埋恩仔多啲留意黃潑嗰個係發蛋嘅朱麗咗。多數都係佢嘅啲波，跟住兩個後衞小心啲，佢哋速度都佢哋一腳射門啫嘛。係啦，阿星大家都 OK 㗎啦。阿財其實可以，我唔知點講打麻麻咁樣，你幫唔到啲波攞位都，你唔夠膽入去啊！你翻咗中，驚越位啊！佢哋都冇吹嘅，應該點吹嘅？唔識吹。你如果下下都係咁樣縮下都冇機會啊！你試一兩下，如果佢知道係下下咁樣落嚟幫咧，佢就跟埋落嚟幫唔理你㗎。你落嚟幫佢即刻走翻上去，咁啊破越位咯可以。拉翻佢落嚟，係咯。下半場照住呢班人踢住先。咁踢唔過你？踢唔過就係企都痛嚟㗎。中邊啊？呢度。佢係嗰個9號仔比較快少少。Candy 睇住個9號仔嘅。小心啲波。我話邊個9號仔？佢哋個9號仔，入底波個。係 Candy 小心啲大熱波有幾下。其實佢嗰個左閘咧，白淨淨嗰個咧。喂仲有過咗去啊！係，佢唔敢埋嚟㗎，你扮嗰啲波咧，你又進埋。補翻去後邊。個波後備你個波好撚靚。跟住你應該Manson嗰邊唔係12碼，我掂到個波先啫，係我掂到個波先嘅啫嗰下。佢唔會兩邊12碼嘅。後備嗰啲陣間下半場開波，慢慢喺側邊熱身拉筋，隨時會掉你出去㗎啦會。